蚊嘅暑假，狂買豬朋狗友，逃學啦，日日去見家長咯，一個禮拜見足5次啦。做咩？做壞事。又而家出走啦，又即係以前都曾經係反叛嗰時都係食過，即係有軟劑啦咁樣。咁我要玩啊嘛，我又唔想成日打嚟幾點翻屋企，幾點翻屋企，唔想問住，好煩啊。跟住咧就會出夜街，咁就會去搞到自己要報警啦。成日都話1分鐘內翻唔到嚟屋企，差館見。我就最憎呢啲嘢真係。即係揾佢翻嚟就係擔心佢安全。最日意嗰啲時候，成日覺得冇阿媽好，冇阿媽好。做每一個阿媽咧，都唔好放棄自己仔女啊！如果你都放棄佢嘅，咁佢咪更加彷徨。因為我哋阿媽係打我哋、鬧我哋噶嘛，咁我咪係咁噶啦，係咪先？即係唔識去揾啲方法教佢哋咯。如果要有得俾我揀啊，我絕對我唔會用呢套咯。中二嗰陣時，佢 friend 話攞卡塔打劫，你敢唔敢啊？咁佢就做咯。佢 friend 嗌佢做，佢要去咯。咁啊，即係俾啲差人拉咗。嗰陣時對我嚟講好辛苦啦，因為自己個家庭都唔好，佢又咁樣，會更加自己咧都好唔開心啊！好多夜晚會喊啦，自己覺得係咪全部關自己事咧？佢哋我覺得會即係會怪自己嘅，教唔識教啊，樣樣都會怪自己嘅。上法庭嗰陣時，個官嗌我入埋去，我呢個女我冇本事教，係我教唔到，因為我係已經係好盡責係話俾佢聽，即係佢唔聽我講，我冇辦法。個官判佢14日入去女童院。佢覺得我餓死嘛？如果我唔係咁樣同個官講咧，佢唔會入去嘛？覺得。咁人哋啲阿媽啊，都咁梗唔想自己仔女入去呢啲地方啊！佢唔係嘅喎，佢唔幫我嘅喎。嗰下好憎佢啊！嗰下我真係叫佢唔使嚟探我啊！冇自由嘅日子好難捱，咩都要管住咯，沖涼啊、瞓覺啊嗰啲啦，限時咯。最掛住屋企啦，梗係好想家上媽咪探我啦。阿女反叛嘅時候，我講佢聽你去街去到一點啊，唔好咁夜翻啦，佢就會駁你10句，佢會撐到行嘅，可以同你頂到行嘅。等到天光啦，個門打開，半邊門嚟等佢啊，係坐喺門口咯，即係會好擔心佢會唔會識到唔好嘅人啊，會唔會俾人哋有咩，即係總之我哋做阿媽擔心啊，驚電話會響，因為電話一響咧就要出事啦，意外啦，俾人打嗰啲強姦嗰啲，即係我哋係阿媽好正常擔心，因為佢女仔啊嘛。等佢唔係辦法，都會出去玩佢啊，公園啊，開到夜啲24小時鋪頭都要入去玩佢嘅，都係玩唔到佢。而家諗翻轉頭，以前我都係點解要咁做咁傻咧？咁即係冇用噶，你去揾到佢，你扯佢翻嚟咁又點咧？你扯佢翻嚟咁又點？
咪又係咁嘅，即係你會同佢關係會唔好添。阿仔落食飯，翻完學好攰啊，唔想。最多就下我咁多，一次咁多啦。你起身啦，同你食飯喎。阿女今朝先瞓到而家都未起身，都好晏我都知嘅。等下添啦，又有耐性，又等下佢會起身。我唔落去嘅，點解逼人哋落去嘅？咪癲㗎！唔係，我想你我唔落啊！你買上嚟食你嗌搞。搞你小弟弟起身咯，食飯咯。唔想去啊！你自己去啦。好少機會攞一齊食飯，好少嘅真係好少。咁我想佢陪我啊嘛，咁我覺得都唔係好過分啫，嗌佢陪我食飯，咁大家會開心啲，嘻嘻哈哈咁啊嘛。我都話唔去咯，你冇逼人啊！做咩一定要過天池食啫？型啲嘅咩？唔係，天池呢個好食啲，唔係型啲。咩型好食啲啫？我話唔覺得好食啊！你唔覺得？我都有少少覺得好食。跟住你就低錢，我覺得你講。好似你你咁就咁煩啊！你唔好煩我啦，買飯咁簡單都要煩。我唔買啦，我嘅買一係你就買上嚟啦。冷靜啲啊你，舒緩下你啲壓力。好煩啊你！好煩喎。我知你會去嘅。你落去買啦。我唔會買。唔准去嘈啊！我知我都唔會嘗試同你嘈，放心。而家小朋友唔會唔駁嘴㗎，駁嗰陣時你會搞到你阿媽好興啊！佢駁你嗰陣時，你咩啊？冷靜下自己，行埋一邊先，等佢發完先，我哋先同佢傾翻咯。之前我都唔識㗎，咁慢慢都係要自己去學啊，語氣同埋態度。你有咁嘅忍耐力，咁你先保好佢關係噶嘛。咁你如果冇咁好忍耐力，咁你同佢點可以邁進一步嗰個關係咧？冇咗媽咪，梗係坎坷啦！即刻好似唔知，即刻成個世界好似冧落嚟咁咯，係咯。咁又平時有啲咩，無論咩事都係佢喺後邊支持我噶嘛。咁突然間冇咗最大嘅支持同動力，咁我一定會唔得啦個人。